收咗去邊度咧？哇！大雄，有冇搞錯啊？你間房亂到咁樣嘅？哇！我覺得間房係要亂亂地咁先似樣噶嘛。你根本就係懶執嘢。我已經決定咗要嚟一次全屋大掃除，所以你都要執乾淨自己間房，知唔知？知道啊。我之前都提咗你要執房噶啦，我都唔知應該由邊度開始執起先好。好啦，我出去玩啦。大雄啊！你唔知道應該點執好間房？冇錯係喲。咁就依時啦，你嚟睇下我間房係點咪得啦。嚟啦，請入去啦。咩都冇嘅。等陣，我淨係會 keep 住可以放得入櫃裏邊嘅嘢，其他都抌晒啦。抌晒啲嘢？你哋唔知嘅喵。而家潮流興斷捨離，盡量都唔好留住咁多雜物。衫褲都係定好數目之後，買一件新嘅就要抌一件舊嘅。如果啲玩具冇興趣再玩，就索性抌咗佢，咁就唔會堆埋咁多嘢啦。小夫話睇下總共有幾多雜物，然後諗辦法減少。問題係根本冇地方俾我分類。哆啦 A 夢你未嚟之前，所有雜物都係塞晒入去嗰度就得啦。有冇離譜啲啊？呢啲嘢你都可以賴落我度嘅。咁梗係將啲嘢收喺你個百寶袋裏面咯。我個百寶袋唔係垃圾桶嚟噶。勁氣啊！我一定要逼你抌晒嗰啲冇用嘅嘢啊！整理陳列室。呢樣嘢會幫我執間房？唔會啊，都係要你自己執。呢件法寶只會將你所有嘅雜物排晒出嚟，等你可以好容易就睇得到。咁即係點啊？喺呢個位置寫要整理嘅地方。好啦，行得啦。嘿呀！哇！呢度係喺你間房度嘅所有嘢，已經用簡單易明嘅方式仔細分類好晒啦。有啲咩同有幾多，一眼睇到晒，咁就好易分到邊啲嘢唔要呢？但係分咗出嚟之後又點樣啊？搞錯啊！將嗰啲唔要嘅嘢放喺呢架器物車，然後直接抌咗佢咪得咯。原來係咁，唔使理啊！好啦，出發！呢度就係文具嘅專區啦。原來我有咁多支鉛筆噶，做到咁短好難寫噶啦，不如索性抌咗佢啦。仲可以寫下嘅。太過細粒嘅擦膠可以唔要啦。得啦，等我再睇下先。全部都係0分嘅。如果俾其他人見到，咁點算啊？唔會有其他人見到，你唔使咁擔心喎。點解有咁多隻物都係得翻一隻嘅？咁我想着鴛鴦物嗰陣咪有得着啦。呢件玩具應該可以抌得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原來我有咁多漫畫噶。嗰啲唔會再睇嘅就可以抌咗佢啦。唔抌得噶，我用咗好多錢買噶。哇！儲齊一套嘅感覺真係好啊！哎呀，呢套少咗第6期同11期嘅。係啦，我記得借咗俾胖虎啊。咁耐之前嘅事，我有咩可能仲記得啊？咁就揾佢幫下手啦。呢啲問小夫借嘅，呢啲問春夫借嘅，呢啲係問安雄借嘅，全部都係借翻嚟。我遲早會還嘅，大家又冇出聲。揾到啦！
齊翻晒啦！究竟有冇心抌嘢㗎？真係服咗你啊！搞咁耐，最後一樣嘢都冇抌到。因為每樣嘢我都仲係好唔捨得啊！唔好理我住啦，等爸爸媽媽都試下用啦。居然有咁方便嘅法寶，咁我而家咪可以一次過清理間屋嘅雜物啦。都係㗎，估唔到原來已經積咗咁多雜物啦。嚟啦，將唔需要嘅嘢抌晒佢啦，做一次正確嘅示範俾大雄睇下啦。原來爸爸有咁多條鬆身褲㗎。抌晒佢就一身都鬆晒啦。全部仲着得噶。媽媽，你睇你同一款裙竟然有3條咁多，真係喎3條裙都唔一樣㗎。哇！呢一條係細碼，呢一條係中碼，呢條就係大碼嚟㗎。點解3條裙都唔同碼嘅？咁我10年前買嗰陣係着細碼㗎嘛，後尾肥咗要着中碼，點知着下都窄咯，咁咪要買大碼咯。咁細碼同中碼就可以抌得啦。梗係唔可以抌啦！我受婚嗰陣就可以着到㗎啦。哇！種埋咁多紙袋同花枝，平時好少用㗎喎。即係唔需要留喺度啦。有需要送禮俾人嗰陣就會好有用㗎啦。知幾錢？咁都俾你發現到喎。全部要沒收。呢啲嘢放喺花園儲物室。部收音機同電風扇應該都用唔到㗎啦。用到，整翻就用得噶啦。將來變成古董之後，可能好值錢嘅。連爸爸都講啲咁嘅嘢，咁呢啲空嘅玻璃樽呢，都冇用㗎啦，抌得啦啩？唔得啊！呢一樽呢係我入公司之後用人生第一份糧買翻嚟噶，用自己賺嘅錢去買咧特別開心噶，我要一直留住佢。至於呢樽呢係用我人生第一份花紅買噶，我行咗好耐噶啦。得啦，我哋知㗎啦。仲有呢樽呢就係我。哎呀，我哋屋企有養寵物嘅咩？嚇！搞錯啊！而家係要執屋，你仲整亂晒啲嘢。我唔執啦。原來有咁方便嘅法寶啊！借俾我用下。係咁嘅，我媽咪話想清下屋企入邊嗰啲雜物喎。你哋講緊咩啊？哇！平時唔見你屋企有咁多嘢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屋企有好多入牆櫃同收納空間，收埋晒啲嘢啊嘛。嚟咧，我嘅乖仔，一齊去抌晒啲唔再用嘅嘢咧。抌晒佢。哇！好似去咗百貨公司。呢啲唔要啦，呢啲都唔要啦，媽咪仲有啊。呢啲都唔會再攞嚟着嘅啦。呢個抌，呢個都抌。總之所有唔再需要嘅嘢，我哋都拜拜啦。佢哋連呢啲嘢都抌好大嘥喎。都未過期，仲要得㗎嘛？搞掂啦，今日就抌住咁多先呢。抌住咁多先。喂，你哋話掂唔要可唔可以？大雄，食茶點啦。唔使擔心喎，隨時都可以用法寶清理好㗎嘛。冇眼睇啊！哦。我哋好似唔覺意抌得太多嘢。抌多咗啦。